8點半喺大堂準備好出發㗎啦，大家交晒行李啊，上巴士㗎啦。每個地方咧都會有安排到當地嘅特色啊，雖然話唔知道唔啱口味，咁但係你去到當地，咁肯定要嘗試下當地。但係到時講嘢你聽唔到嘅喎，有高啊，99好啦，check 咗行李啦，而家慢慢去揾閘口入機啦。10點10個字。因為佢就咁有要過敏，因為你隨時轉到。你話咯，有其他個啊寫落去啊，15到啦喎，應該有number㗎嘛。我都冇辦法。俾錢上晒一個人家上晒。好歡迎大家嚟到我哋嘅新疆啊！咁啊呢一個地方咧係比較特別。咁啊特別喺邊度咧？我哋去到任何一個城市，譬如講啦，你今日朝頭早係咪喺香港啦？深圳啊！咁啊去到深圳嘅話咧，都係咁樣講一句噶嘛。喺香港亦都係一句，去到廣州亦都係嗰句嘅嘛啊！咁啊，即係4大文明嘅交匯嘅地方。所以佢係叫做獨一，冇第二個㗎啦，獨一真係無二嘅啊，係啦，呢度唔似北京、深圳、廣州、香港啊，即係話佢真係叫做國際㗎嘛啊，呢度嘅酒店當然啦，我哋今晚呢間都係國際酒店嚟嘅，新疆係屬於叫做比較落後嘅地方啊，若果對比嚟講嘅話咧，就比上海啊、廣州啊15至20年咁樣啦啊，咁啊以前嚟講嘅話咧，一切以穩定為基礎啊，所以以前嘅啊唔止講一聲啦，我打個比喻嘅啫啊係啦，咁啊我哋呢間酒店嘅話咧就係新疆，即係喺烏魯木齊呢度，就係屬於叫做最具有國際性嘅酒店，叫做 Hilton 酒店啊，已經好多年㗎啦啊係啦，咁啊係啦，佢嘅特點咧就係貴啊。唔係話佢哋兩佢嘅特點就係貴，咁若我講一句老實話，我都係嚟自於經濟發達區域，咁啊我有經濟，所以嚟講嘅話咧，半年時間佢就要揾1年嘅錢，所以佢就貴咯，我明白啊，呢個好容易理解啊，咁啊而家嘅話咧，一切都轉咗啦，就叫做天山國際機場啊嘛，佢面對嘅就國際局嘅話咧，就係陸路嘅橋頭堡嚟嘅啊，所以未來我哋嘅嚟到新疆將會住到好良真子嘅清餐廳啊！即係話咧清餐廳嘅話咧，就絕對係唔會有豬嗰啲咁食物嘅啊，係啦！漢餐廳咧就都會有牛羊噶啊，即係明白噶啊！遊牧民族嚟咩？遊牧民族嘅人咧，佢嘅烹飪嘅方式咧就唔似我哋個農耕民族咁豐富多彩啊！煎炆燉炸炒啊乜都有啊！佢唔係燒就係烤嘅啦，所以咪叫做燒烤咯咁樣啊！紅嗰啲叫做白華樹啊！
唔係楓葉啊，白馬樹啊，即係嗰度咧係金燦燦嗰啲咁樣，有紅啊有黃啊嗰啲咁樣啊。去到南疆嘅話咧，就睇嗰個咩咧，就南疆就開始嘅啦。其實而家嘅話咧，就北疆嗰邊嘅話咧，已經係落雪啦，即係已經係冰天雪地㗎啦。呢個阿勒泰地區啊，呢邊嘅話咧就屬於中間咯，中間啊係。轉頭有機會有時間再同你介紹下新疆嘅地理咁樣啦，河西走廊嘅關係咁樣啦，呢啲咁樣啦啊，係啦。我哋而家咧就半個鐘頭好快就到餐廳啦啊，品嚐嘅嚐啊，淺嚐啊即止啊，淺嚐即止啊，即係嚟到我哋新疆啊，即係通常咧，我哋今次嚟講咧就係以呢個叫做河西走廊，又即係叫做傳統嘅絲綢之路為一個主調咁樣啦絲綢之路嘅話咧就嚟到算係到新疆啦，即係喺呢個西安一路咁樣嚟到去到吐魯番。吐魯番嘅話咧就屬於叫做中原同埋西域嘅一個叫做第一站咁樣啦，就類似即係改革開放嘅深圳一樣咯，即係鬼佬嗰啲資金嗰啲形式嗰啲。咩喎？咁樣食完飯出嚟冇一太陽，你係會凍。裝住佢嗰度嚟。哦，大棗啊！大棗南瓜，哦，大棗啊！一個兩個好冇？一個兩個。我聽都未聽到嘅，走喺度。有夠唔夠啊？夠啦。乾醬。淨係將白雞，將白雞我哋要白啊！真係，哇！個個都食得下喎。你今日食少少，聽日食翻多啲嚇。揾多幾日喎。即係成碗10個人好平。即係呢日我就去呢日我就去。
今晚嚟到新疆第一餐晚飯就係呢個點啦。俾重新啊認識佢，好似我哋煮麵咁樣，呢啲就叫湯飯。湯飯裏邊嘅話咧係冇米嘅，麵條係麵片嘅麵條，一碗咁嘅嘢，佢叫做湯飯。所以新疆嘅湯飯係冇米㗎，你冇諗免貴姓黃啊，叫我小黃就 OK 㗎啦啊，全名就叫黃華東，有介紹過啊。我哋師傅係叫做劉師傅，劉德華嘅劉啊，就唔似劉德華咁靚仔啦啊。但係咧，我攞衫一件厚一件薄咁樣咯啊，呢個外套啊最好係可以拉鏈嗰啲咯，方便你咩嘛咁樣嘛啊。要真係要打件厚㗎啊，係啦。咁啊，如果有遮啊嗰啲啊，打一把都幾好，可以落雨嘅時候咧可以遮雨啦，冇落雨嘅時候咧可以遮太陽啊嘛。又冇落雨又冇出太陽嘅時候咧可以遮醜啦。咁即係我哋去到嗰啲戈壁嗰度啊，有時候冇洗手間啊嘛。當然後咧去到嗰啲高海拔咧，天氣預報就唔係預報，係亂報嘅話咧，都有可能啊。今日翻到酒店裏邊早餐喺邊度啊？轉頭咧，我哋10點鐘出發10點鐘出發，喺大堂集合嚇。咁大件行李唔使拎，隨身行李自己帶好嚇，要用嘅嘢。咁咧房間咧就係80再加房號係啦，80再加房號。如果需要打去酒店前台叫佢或者係毛巾唔夠啊，或者係你需要攞啲乜嘢啊，就撳0就係前台嘅電話0就係前台嘅電話。咁咧我就係住425係啦，咁就。